估唔到屏山區呢一邊咧，竟然匿埋咗一間喺灣仔開過嚟30幾年嘅港式老字號大排檔啊！住喺屏山區呢一邊嘅朋友咧就有口福啦，隨時都可以食到呢個港式風味啊！今日咧就離開屏山區呢邊咧就探個朋友啦，咁咧就搜尋一下啊屏山區呢邊咧有咩好嘢食㗎？咁咧就發覺咧原來呢一度咧有一間咧就話喺香港開咗30年嘅鋪頭咧開過嚟呢一邊咁樣喎，咁我睇下係唔係真係咁港式先？我哋10個人點幾個餸好啊？一人一個餸咁我食啊？得啊，好。有冇一啲咩好推介啊？我哋嘅羊腩煲咧係必點嘅，我哋招牌咧就係飛鳳殼，仲有一啲追追煲啊！你可以試下我哋嘅古白豆豉炒蟹。哦，呢個咧都係一個香港。哦，好，可以一個啊。剩下的就全讓他們推薦招牌菜了。咁多樣唔同嘅餸，你估下我食邊個先？牛魔王嚟啊嘛，梗係食牛先啦。清淡嘅牛柳粒98蚊，佢嘅牛柳粒咧都嫩口啊，食落去咧好有個層次感啊。第一道菜就食呢一個咧，好開胃啊！咁大條油浸筍殼魚，你估下幾錢？98。佢呢度咧都整到真係咧外脆內嫩啊！筍殼魚咧一定係咁樣油浸，先更加突顯到咧嗰個筍殼嗰陣鮮味。豆豉蟹288，拳頭咁大嘅呢個蟹鉗，哇個殼咧都好脆啊！哇，睇下一啖過，係實淨嘅肉嚟嘅，食到咧我連手指都想影埋。藥膳醉雞鍋啊！你估唔到咧個雞味咧可以咁出嘅，呢個雞湯真係冇得頂，個雞都係好嫩滑㗎。哇！呢個真係 OK。喺視頻度咧，你好少可見我會飲咁多啖嘅，仲會再滗嘅。羊腩煲咁大鍋298，講真啦，太酥嗰啲我真係食唔到嘅。但係我知道咧，有啲人咧專門係揀啲酥嗰啲食話，唔酥嗰啲邊好食㗎咁樣。sorry， 我真係唔得嘅，俾人鬧。係真係唔酥嘅喎，好爽嘅，同埋真係唔酥啊，唔係講笑。咖喱豆筋腩咁大鍋92蚊份，呢就係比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嗰啲係辣咗少少嘅。牛筋啲炆得好腍，真係嗰日喺香港整個廚師上嚟㗎。油鹽水海蝦烏冬啊！嗱，呢一鍋咁大鍋88蚊，雖然油鹽水啦，但係出嚟咧都係好鮮甜喎。咁你食咗咁多樣重味嘅嘢，咁食翻個就咁油鹽水嘅烏冬，我嚟做主食咧都 OK 啊。香港風味你就唔少得咧菠蘿咕嚕肉，上面咧炸得好脆口啊，真係同喺香港食係一模一樣味喎。呢種咁樣嘅甜甜酸酸嘅味咧，又係 another 一個好開胃嘅餸啊！今日我哋10個人嚟食幾多錢啊？1405，平均每人係百零蚊啦。咁我覺得咧呢一度好有古式香港嘅風味啊，即係佢哋根據足咧香港嗰啲舊式嗰啲餐廳咧，其實就係用呢啲磚啊呢啲色調嘅。由於可能佢哋咧自己本身咧都做咗30幾年啦，佢哋已經好有佢哋自己嘅特色啊。師傅咧都係由香港上嚟嘅。如果你喺深圳呢邊都想食翻有一個香港嘅風味嘅話咧，你下次又會唔會嚟呢度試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。下一集更精彩。